嚟到2026年第13條呢一度咧，今次佢就俾咗呢個 A2以及 A5，我哋就想佢哋計翻呢個 A8，咁所以呢度我哋就先畫翻一個表出嚟。咁你左手邊就會係2至到8啦，而 A2 咧就俾咗係7，以及 A5 咧就會等同於35。今次我哋亦都睇翻我哋以下呢個關係，亦即係話新個粒咧就會係3倍前一粒，再減翻2倍嘅再前一粒啊。咩意思咧？喺呢一度我就先叫 A3，我就叫做 X 啦。咁所以對於 A4 嚟講就係3倍前一粒，就即係話3X， 然之後就再減翻2倍嘅再前一粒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得到，而家呢一個第4個 term 咧就會係 3X 再減翻2乘7啊。咁呢度咧我哋亦都再利用翻呢個 A5 去幫助我哋去計翻呢個 X 嘅數值。今次呢個35咧就會係等同於3再乘翻前一粒，即係呢個 3x 減14啦，再減翻2倍嘅再前一粒啊，就即係減緊呢個2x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就 solve 翻呢個 x 嘅數值出嚟。咁我哋右手邊就拆括號啦，再將個數值咧就搬翻過去左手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有呢個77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7x 啊。最終你就會記得到 x 嘅數值就會係等於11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就再利用翻左手邊個表。如果 x 係11嘅話，就即係第3個 term 咧就會係11啦。x 係11嘅話，第4個 term， 咁我喺呢度咧直接用翻部計數機，就為3乘11再減翻呢個14，咁我哋咧就會得知到就係19啊。咁你亦都可以檢查翻35係咪3倍嘅前一粒，即係3乘19，再減翻2乘11咧，咁你會見得到就會35，咁就即係話一定啱噶啦。咁所以對於第6個 term 嚟講，就即係3乘35。再減翻2乘19，咁我哋咧就會有呢個67啦，以及我哋呢個3乘67減翻2乘35，咁我哋會有呢個131，最終就係3乘131再減翻2乘呢個67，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第8個 term， 即係 A8 就會259，因此呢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C 啊。